出色嘅意思咧，好多人問我係咪覺得你自己好出色啊？咁我覺得梗係最好就係啦，但係唔係咁嘅意思。其實出色就等於係如願走出往昔咁嘅意思。咁你估唔估我跟住我唱呢首咩歌咧 ？Daylight, I must wait for the sunrise. I must think of a new life, and I mustn't give in. When the dawn comes, tonight will be a memory too. 咁令我更加之感覺到咧，烏梅 Sir 嘅多才多藝，我會喺佢嘅畫裏邊咧感受到烏梅 Sir 係一個本地一個好出色嘅藝術家之餘，其實佢好中意香港。呢一幅銅鑼灣日落係我自己呢一個展覽比較滿意嘅一幅啦，即係其實其他啲都 OK 嘅，唔係話滿意，因為呢個有我自己少少嘅突破喺度嘅。我就用咗水墨加咗喺水彩上面，但係個基調都係水彩嚟嘅。問題就係我用咗喺宣紙上面啦，同埋我自己裱嘅呢張畫係亦都有啲落咗啲其他材料喺度啦，例如廣告彩啦、塑膠彩啦、木顏色啦、墨水啦，都有加埋喺度嘅。咁成幅畫夾埋出嚟咧，如果唔講，人哋都會覺得係一幅普通嘅水彩畫嚟嘅啫。其實，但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啟發咯。我希望呢個展覽就可以帶出呢個信息。我哋唔可以停步喺度，係一路向前。咁你嘅生活先係有喜樂啊，有收成嗰個滿足感喺度嘅，就唔係話滿足於一時咁嘅意思。